時隔3年半，我終於再嚟澳門啦！今次係我嘅生日 trip 啦，咁所以就嚟3日玩下。我哋今次住嘅酒店咧就係永利皇宮啦，陣間就俾大家睇下佢間房嘅 room tour 啦，同埋介紹下永利皇宮有啲咩食啦，因為之前都係去永利皇宮多。呢個就係永利皇宮嗰個免費纜車。我哋啱啱上咗個纜車度啦，咁呢個纜車就係免費㗎啦，即係俾其他人都可以坐得啦。但我哋住客就可以優先可以上到去啦。我哋咧搭呢個纜車，咁我哋就坐半 round 啦，因為咧我哋而家就去房度 check in 先啦，因為仲未攞房嘅關係。呢個就係佢個噴水池啦，唔知每隔20分鐘好似有個表演。之後呢個就係我哋今晚住嘅酒店啦。搭呢個纜車就可以見到永利皇宮嘅泳池啦，估唔到冬天而家仲有人游水。啱啱終於到咗永利皇宮，而家去攞房。啱啱出到 lift， 呢個就係佢個走廊啦。咁我哋而家就去入我哋間房先。我哋今次住呢間房，啱啱咧就入到間房啦。咁呢邊咧就有個電子嘅 pad 啦，就可以揀開窗簾啊、開燈咁樣。掛衫嘅位啊，我個廁所咧就有2個洗手盆啦，係超大嘅，同我哋之前住嗰間房都係一樣嘅格局。呢個就有個廁所啦，呢個就有個浴缸同埋企缸，咁佢啲嘢都好齊全同埋好多啦。咁我哋今次住呢間房咧，就係揀咗藍色地氈啦。其實佢係有金色同紅色，但因為我未住過藍色，我想睇下佢有咩分別。其實好似係紅色同金色係 grand 啲啦，但係我覺得而家呢個都 OK。呢度咧就有張工作台啦，好大個窗啦。咁其實佢都係可以自動閂啦，即係如果你撳掣嘅話。之後就係有2張雙人床，同埋咧呢度就有個飲品吧啦。咁當然係要俾錢㗎啦。開俾大家睇下，嗱呢啲全部都要俾錢啦，佢仲要係用 sensor 啦，即係如果你喐到嘅話咧，就1分鐘內唔擺翻低咧，就係會計錢嘅。呢啲全部都係好多嘢飲。當然唔少得有個好大嘅電視，同埋喺張床隔離咧就有個超大嘅鏡啦，真係好大嘅，可以俾大家着衫啊、照鏡咁樣。啱啱就同大家嚟咗個 room tour 啦，咁而家我就會落去樓下食一食嘢先，因為咧就有啲免費嘅餐券啦，咁就唔好浪費，就趁而家肚餓就食咗先。之後就再搭車過去澳門嗰邊咧，就去揾下啲街邊美食啊、平民小食咁樣。今晚就會落去樓下賭場啦，就見證下唔知我會唔會俾人查身份證啦，因為就啱啱踏正21歲。好咯，咁就繼續睇落去啦。我哋就揀咗食呢間魚豬魚包，咁其實佢嘅價錢咧都係符合翻酒店會有嘅價錢啦，其實唔算太貴，係啱啱好啦，適中。咁其實佢入邊咧就係賣一啲麵包啊、cake 啦，仲有啲飲品，就例如有啲珍珠奶茶啊，或者係茶之類嘅嘢，咁價錢都係30幾蚊或者40蚊一杯。我哋啱啱嗌咗呢度嘅葡撻，試下好唔好味？其實我之前食過，覺得都 OK 咯。啱啱終於嚟齊咗啦，嗌咗個公司三文治啦、3件葡撻同埋一個奶蓋嘅港式奶茶，試下先。而家就決定試食呢個葡撻。我覺得可以再熱啲，同埋佢都夠奶香同蛋香味，同埋都好鬆軟喎。呢10蚊都幾抵。試下個公司三文治，一切細咗，42蚊，其實呢個幾抵喎。Baby, you give me ice and fire.
butterfly. Baby, you give me midnight. You whip up my appetite. Don't leave me here high and dry. Oh, well, I don't wanna jinx it, baby, and twist myself at the spine. Don't wanna overthink it, baby. It's just twist your body and mine. Baby, you give me ice and fire. You're giving me wind and rain. You're some kind of butterfly. Baby, you give me midnight. You whip up my appetite. Don't leave me here high and dry. Oh, but I don't wanna jinx it, baby. Let's not get ahead of my time. Oh, but I don't wanna miss you, baby. So I stand up and speak my mind. Oh. Baby, you give me ice and fire. You're chilling wind and rain. You're some kind of butterfly. Baby, you give me midnight. You whip up my appetite. Don't leave me here high and dry. Baby, you give me ice and fire. You're channeling wind and rain. You're some kind of butterfly. Baby, you give me midnight. You whip up my appetite. Don't leave me here high and dry. Oh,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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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oh. 我發覺呢間名記牛雜真係冇得輸，真係咁多年食過，佢都係 keep 住個水準都係好好味，所以大家一定要去。食多數都係啲叉燒飯啊、燒肉飯，同埋啲湯麵之類啦、雲吞麵。我應該都係諗住嗌雲吞麵。嗌咗個燒鵝飯，成為98蚊，但係佢俾咗個鼻超正。另外仲嗌咗個78蚊嘅雲吞麵。我相信呢個雲吞麵，因為佢唔係大地魚湯嗰種啦，一定好飲過我琴晚
嗰個咯。The next day. Hello， 大家好，早晨，而家咧就嚟到第2日啦。我而家咧就啱啱落咗車，就行緊去新蒲。淨係食呢度嘅麵包，開始已經有少少飽飽地。之後咧就上咗個餐前小食，就係魚子醬粟米湯。咁佢粟米湯嘅質感咧係非常之滑啦，上面咧就有少少辣粉，隔離咧就有個炸咗嘅稻米。咁加落去個湯嘅時候咧就可以多一層嘅口感啦，脆脆地。我叫嘅頭盤呢，就係呢個法國黑松露芝士雲吞啦，咁佢呢，就提醒我哋要趁熱食啦，同埋佢雲吞入邊係爆晒汁，超濃郁嘅黑松露味，而我係超級中意黑松露啦，咁所以我係覺得呢一味真係好正。另外嘅頭盤呢，就嗌咗個法式栗子濃湯啦，咁佢就話呢個湯係用雞湯啦、煙肉同埋栗子打出嚟嘅，咁佢下面呢個底就有洋葱啦，面又有啲乳豬皮，咁係超級脆啦，同埋嗦嗦聲嘅，一咬落去。其中一個主菜咧就嗌咗個香烤海鱈魚啦，咁咧隔離咧就有個椰子嘅泡沫啦，而且有啲印度豆啦，咁個汁咧就係用蠔油嚟溝出嚟嘅，咁嚿魚咧就食落去係好滑啦，而且非常之新鮮，煮得啱啱好。再嚟嘅另外一個主菜呢，就係一個香煎鮮日本帶子配魚子醬，咁佢嘅帶子呢係非常之大隻啦，而且好結實，上面呢就淋咗少少檸檬汁，好清新。食完個主菜呢，佢就斟咗一個木魚嘅清湯啦，咁就係當你食完個主菜飲完呢，就可以 refresh 下個口。呢個時候呢，竟然就上咗個薯蓉啦，咁呢個薯蓉係非常非常之滑，滑到好似 mousse 咁啦，完全唔覺得自己係食緊薯蓉。呢個拿破崙呢就有生日 cake 啦，係呢間餐廳嘅 signature。跟住呢就上咗架甜品車啦，咁上面呢就有好多款唔同嘅甜品啦。咁我就揀咗士多啤梨撻，佢嘅士多啤梨係好甜啦。而另外呢，焦糖布丁亦都好香奶味。另外呢，我哋就嗌咗個芝士啦，咁呢，佢就係有10幾款芝士嘅，有羊啦，有牛啦，有藍芝士咁樣。咁佢呢就好仔細咁介紹每一種芝士佢嘅味道啦，同埋來源。同時呢，亦都有一籃麵包啦，同埋餅乾去俾你夾呢啲芝士食。真係最後呢，就有個糖果車啦，就可以揀2款甜品啦，同埋有雪糕車可以揀1至2球嘅雪糕。總結翻呢，其實我覺得呢一餐真係好正，好好食啦。其實未食到主菜呢，已經開始有少少飽。咁佢攞咁多年米芝蓮3星呢，真係名副其實。同埋佢嘅員工呢，係有好好嘅服務態度啦。就例如每次見到台面有麵包碎呢，都會即刻整走佢。總括晒所有嘢，包括埋餐廳啦，食物質素一定係超出佢嘅價錢，所以非常推薦大家都一定要嚟試下啦。不過呢，大家就記住預早 book 台啦，最少1個月呢就穩陣啲。嚟到日頭嘅倫敦人係好靚咯，個陽光打落嚟，一陣就會入去下一街啦。
轉眼間咧就嚟到最後一日啦，第3日。咁琴日咧我哋掛住行街咧就冇拍到太多片啦。食完個晏咧就會準備搭船就翻香港啦。咁我走之前咧就影啲關於永利皇宮有啲唔同餐廳嘅嘢食俾大家睇下啦。我哋嗌咗個軟殼蟹青木瓜沙律88蚊，之後仲嗌咗個 set 啦，有個奄列啦、椰子雞湯，有士力水果，同埋有豬頸肉。我哋仲嗌咗呢個冬陰功湯配呢個炸雲吞皮，仲嗌咗個海南雞飯78蚊，個賣相好似好正，好似去咗泰國咁樣咯。仲試咗佢呢個豬扒包48蚊，但係佢個賣相好似就一般般咯。最尾我哋仲嗌咗呢個芒果糯米飯做甜品，仲有啲脆脆，都有啲似泰國嘅感覺喎。永利皇宮咧就仲有間永利扒房啦，咁咧佢就係出咗名有啲堅味嘢啦，就係有隻星星咧去捉住隻香蕉，同埋有另外嗰幾款啦。咁佢啲價錢就係咁樣，我覺得食過其實都 OK， 幾好味嘅，其實都係400零蚊左右啦。呢個都推介大家可以試下。呢間就係宏啦，都係永利皇宮。咁佢咧就係有米芝蓮嘅，唔知1粒星定2粒星。因為佢啱啱開啦，所以就未有星。而家咧就已經有星，同埋佢係真係好好食咯呢間，大家都可以 mark 低，而家係超多人食。呢度就仲有間花月拉麵啦，係日式拉麵。咁佢價錢就100零蚊碗，其實都抵食，但係我覺得味道就一般咯。但係快食都可以嚟個拉麵。呢度仲有間食中菜啦，就係川江月啦。咁咧佢就係連續3年攞咗米芝蓮2星，但係佢價錢咧就當然係比較貴啦。但我見到上網啲人都話幾好食，不過就未試過。條片咧就嚟到呢度啦。其實過幾日咧我又去澳門玩，咁如果大家想睇下我食咩或者去邊度玩呢，又或者大家有啲咩推介我去食嘅話，都不妨喺下面留言，咁我就可能就拍片俾大家睇下啦。仲有唔好唔記得 like 同埋 subscribe 我嘅 channel，咁我哋下條片見啦，拜拜。